金堂有58頁最撈尾嗰行讀俾我哋聽下。與母13歲不，捨此報矣。生為梵志，壽年100歲，過是報後，當生無憂國土，壽命不可計劫，後成佛果，廣度人天，數如恒河沙。等等先嚇，到呢度先嚇。嗱，呢度咧就講緊咧係邊個嘅媽媽話？江木喎，係嘛？因為江木為佢媽媽發咗個咁大個願，跟住呢位清淨蓮花目如來就同佢講話啦：你媽媽13歲今生嘅壽元過咗之後，生為梵志啦。梵志就係落到呢個叫做話婆羅門嘅家族。婆羅門喺古印度嗰陣時候咧，係最貴族嘅貴族啦，最好嘅家庭。咁仲要話係識得修行，咁咧喺婆羅門嘅家庭入邊，識得修行嘅人就稱為梵志啦。壽年呢100歲，有100歲咁長命。過咗呢100歲嘅壽元之後呢，佢就當生無憂國土啦嚇，會去到好好嘅地方，唔使憂會有戰亂啊，會有饑荒啊，會有瘟疫啊，唔會去到呢啲嘅地方。壽命不可計劫嚇，一路以嚟佢跟住落嚟呢個壽命都會非常之好嚇，後成佛果，最後仲能夠證到佛果添，廣度人天啊，數如恒河沙。可以渡到個人呢，就好似恒河有沙咁多。因為地藏菩薩佢發咗咁大願，救咗佢媽媽，可以啦，能夠離開到呢個叫做三惡道報。喺頭先經文入邊呢，有3個問題出現。第一個問題，捨此報矣，生為梵志。嗱，呢度咧就會回答到你哋好多人啦。我為我邊個人去祈福啊？為我邊個人啊？仲有好多功德啊？點解佢都冇辦法延壽嘅？係咪啊？好多人成日問呢個問題喎。啱啱呢句經文，人哋啲江木女有修行就有修行，佢唔會話哇！我為我媽媽發咗咁大個願，佢都係13歲就死啦，唔可以多幾歲俾我供養下佢啊？俾啲好福氣佢啊？係咪啊？佢冇，佢今生嘅壽元係咁多，佢要佢快啲畫上個句號，冇去延續啊！咁呢個就講咗俾大家聽。如果你哋喺現實生活當中真係遇到一啲所願所求嘅事，對方冇辦法咧延到壽命，真係佢個壽命壽完就盡啦，咁你就唔好怨喎，因為好戲在後頭啊嘛。點解啊？可能佢今生嗰個身體已經係就好似如一件破爛嘅衣服咁樣。廣東話講醫翻都壞事啊，都嘥氣啦，搞唔掂，咁不如換過個色身再嚟過啦。咁所以在座嘅你們睇呢個經文衍生翻喺我哋日常生活上會遇到同樣嘅問題嘅話呢，你就唔使對呢個所謂嘅佛法有所懷疑啊！喂，點解唔可以續壽嘅？點解唔可以延壽嘅？唔可以續命嘅？人哋呢個經文都係咁樣樣，係咪啊？以古印度當時嘅呢個性別歧視咁重嘅地方，下賤人得嚟，仲要係以女性嘅身體，換句說話，你都收唔到啲咩資糧啦。咁不如今生快快脆脆將佢結束，然之後俾佢去咗一個叫做話婆羅門嘅好家庭喎。梵志，婆羅門個家庭入邊都有女人同男人噶，但係一定係修行嘅話，一定係男人，所以稱為梵志。因為古印度啦，嗰個性別歧視得咁緊要，個階級觀念咁重，可以修行嘅，如果係講在家嘅話呢，佢俾佢脫到女人之身啊嘛。因為之前呢，江木女代佢媽媽求噶嘛，所以佢得到男人之身啊嘛。第二個問題出嚟啦，點樣要佢生為梵志，壽年100歲呢？點解唔俾佢一嚟就生到呢個無憂國土咪好咯，係嘛？咁跟住落去咪廣度人天咪算咯？點解要生為梵志啊？跟住你哋有冇諗過啊？呢個好重要噶，因為如果你淨係俾佢去生喺呢個婆羅門之家，而佢唔係修行嗰種，即係等於俾我哋在座各位，我哋今生嘅壽元盡啦。之前有冇聽過佛法嘅？一盡之後呢，哎呀，我哋跌咗落呢個叫三惡道，有人咧救翻我哋上嚟，得翻呢個人身，得翻呢個人身，但係因為你之前冇做到任何嘅資糧喎，死咗之後又跌翻落去，咁點算呢？好，有個人同你發一個好似地藏菩薩咁大嘅願啦，俾你翻嚟
翻嚟要你去咗一個好家庭，但係如果喺呢個好家庭度你唔去修行嘅話，冇用嘅，你只會敗家。入咗好家庭，但係唔識得去修行，唔識得去布施、持戒、忍辱、精進、禪定等等呢啲呢，冇用噶。咁所以呢，要生到去好家庭入邊，仲係話曉得修行，然之後仲要壽年100歲喎。點解壽年100歲咁長命呢？嘅意思係講要俾足夠嘅時間佢去修行啊，足夠嘅時間佢去儲備佢嘅資糧啊，俾佢跟住佢再跟住嗰一生啊。如果唔係佢乜嘢都冇，兩手揈揈咁樣，點算呢？同埋佢過去啱啱嗰一生所犯下嘅殺害、毀罵呢2種嘅業報，本來就應該落地獄嘅，因為佢個女同佢做咁大嘅功德，又俾佢上咗嚟得到人嘅身體，咁都叫和咗一啲噶啦，就俾佢下賤人啦。但係之前嘅殺害、毀罵2種業報，未必就咁喺佢做下賤人呢13年入邊就可以和晒嘅喎條數。必須要藉着佢修行嗰一生，繼續去和嗰條數，和完啦，仲要繼續去修，繼續去修，有多剩落嚟嘅資糧啊，俾佢跟住嗰一生一路咁樣去修，剩翻個資糧先可以生去無憂國土喎。如果你話壽年100歲生雲法智，你俾你去收到個資糧，但係俾你去咗一啲嘅成日都係戰亂啊、瘟疫啊嗰啲咁嘅國家，咁你點收啊？點搞啊？係咪啊？咁所以你就知道啦，原來長壽或者生喺好家庭嘅人，如果佢唔識得去珍惜佢自己呢個福報嘅話，而呢，藉着喺今生呢個叫有長壽又係好家庭嘅呢個福報，不斷去做一啲殺人放火、奸淫擄掠或者十惡入邊範圍嘅事情，咁呢個呢，就嘥晒自己嗰啲 quota。但係與此同時，亦都講咗俾大家聽。你唔好將生命嗰個叫視線呢睇得咁短。哎呀，邊個咁短命啊？咁樣，我求神拜佛啦，我同佢做好多功德啊，都冇將佢延壽啊。你同佢求神拜佛，做所有嘅功德，如果根據呢個經文嗰個演繹落去，佢今生完咗啫。喺佛嘅嗰個叫宏觀虛空嗰個宏觀，壽命係無窮無盡呢個嘅宏觀底下，佢跟住嚟會更加好嘛。所以我哋唔需要用我哋凡夫嘅短視去睇話，所有嘢呢，一定要係我哋今生入邊睇得到對方叫好，咁先至為之好嘅，未必係咁睇噶。嗱，你睇江木女咁樣演繹佢救佢媽媽呢段，你就知道啦。到最後仲可以證到佛果添，講到人天數如恒河沙咁多人哦。佛告定自在王啦，佢話以是羅漢復度江木者，即係邊位啊？無盡意菩薩啦。嗱，當初去度江木嘅呢位羅漢呢，今天呢已經係證到菩薩個果位啦，就叫做無盡意菩薩。而當時嘅江木嘅媽媽呢，話佢會證佛果，但係一個過程嚟噶嘛。喺今日未證到佛果之前，佢先要證到菩薩個果位，咁叫咩名啊？解脫菩薩啊。再落嚟江木女係邊位啊？地藏菩薩啦。過去久遠劫中，如是持愍發恒河沙願，廣度眾生。未來世中，如果有男子女人不行善者、行惡者，乃至不信因果者、邪淫妄語者、兩舌惡口者，嗱，開始講十惡啦。毀謗大乘者，如是諸業眾生必墮惡趣。所以記得咩人會落惡趣啊？佢一再同你肯定啊。行惡不行善者，行惡者，咁點解佢要特別講埋話不信因果啊、邪淫妄語啊、兩舌惡口啊、毀謗大乘啊？點解要講埋？因為善惡當中呢，大家對呢個善，咩叫為之善，咩為之惡呢？各人嘅定義唔一樣噶。有啲人呢話為咗個老友，老友有難，我哋呢點樣樣都好，有人欺負佢，我哋攞起把刀同佢去教訓下別人，傷害別人嘅身體，呢個呢就叫做為老友出頭啦。係咪好多呢啲啊？因為佢覺得義氣嘛，義氣就係善啊嘛。所以呢個善同惡呢，冇一條好清楚嘅線劃清楚呢，好多時候善可以變做惡，唔一定就真係所謂善就係善。要大家睇清楚，
所以呢度要講明啦，唔信因果嘅人、邪淫妄語嘅人、兩善惡口啊、毀謗大聖者。嗱，毀謗大聖啦，因為呢啲全部係佢媽媽犯嘅事情啊。當然啦，之前嘅嗰十惡嘅殺盜淫妄，呢啲全部都係十惡入邊嚇。毀謗大聖嘅，點解我讀個聖字呢？因為咧呢個成字咧，譬如話九因歌入邊嘅二二如四、三三該九咁樣，呢啲就係成。乘搭車輛就係乘。但係如果你將呢個乘變咗係一個名詞，表示佢係一輛好大嘅車，可以承載好多人嘅，就讀個聖字。毀謗大聖者，如是諸業眾生咧，一定會落惡趣噶。遇到善知識咧，勸令一彈指間，彈指間就兩隻手指一拍咁快啫啊！歸依，識得去歸依地藏菩薩啦，呢啲眾生咧即刻可以解脫三惡道報啦。若能至心歸敬同埋瞻禮讚歎香花衣服種種珍寶或服飲食咧，如是奉事者，未來百千萬億劫中咧，常在諸天受勝妙樂。識得去供養佛嘅人，當然呢有一個先決條件嘅，懷住十善嘅心，懷住慚愧嘅心，懷住慈悲心，懷住感恩心與恭敬心去做呢個供佛、供菩薩呢個虔誠嘅心，一定會同樣感召到咧，可以常在諸天受勝妙樂嘅果報。就唔係話總之係唔係都好啦，我懷住十惡嘅心，我就去做一切嘅供養，必然我一定會得到呢個果報嘅，唔係咁樣講法噶。如果你搞唔清楚嘅話，咁呢個同迷信冇分別啊！咩人人見到佛像等梳蕉落嚟，等完啦係咁以鞠個躬，轉頭就攞梳蕉食埋添，咁跟住又要做十惡，然之後佢就唔使落去呢個三惡道嗰步，哇！咁咪好化算，係咪啊？喺佛經就諗住我哋啲人而家善根好，個個一見到佛像、見到菩薩嘅聖像，就會識得話懷住呢個慚愧心、感恩心、恭敬心、懺悔心啊，呢啲嘅虔誠嘅心嚟做呢個供養。佢理所當然咧諗住我哋呢啲人有善根會有，其實咧如果冇咗呢啲嘅善根或者善心呢啲心態去供佛咧，冇用噶，要懷住一個呢啲嘅心先至有用噶。若天福盡，好啦，天人嘅福報盡咗啦，下生人間由8000劫常為帝王啦，仲可以生去帝王之家添，能益宿命因果本末。定自在王呢，如是地藏菩薩有如此不可思議大威神力啊，廣利眾生啊。汝等諸菩薩當記是經啊，你記得呢本經啊，好重要噶，並且做咩事啊？廣宣流布啊！定自在王白佛言啦：世尊願不有慮，唔需要擔心，我等千萬億菩薩摩訶薩必能成佛威神廣演是經啊！呢個菩薩摩訶薩嘅意思係講緊大菩薩，證到呢個十地菩薩啦嘅嗰位嘅人呢，就叫做菩薩摩訶薩啊！佢就應承咗佛陀話放心，必然呢會好好去廣宣流布呢本經啦，於閻浮提利益眾生。定自在王菩薩白世尊已合掌恭敬作禮而退，講完就退下啦。咁呢個時候邊位出場啊？四方天王具從座起啦！你讀俾我聽。爾時四方天王具從座起，合掌恭敬白佛言：世尊，地藏菩薩於久遠劫來發如是大願，云何至今猶度未絕？更發廣大誓言，唯願世尊為我等說。喺呢個時候呢，四方天王呢就起來呢問咗一個好好嘅問題。佢就話呢個地藏菩薩喺咁耐，喺於久遠劫來，記得劫嘅意思唔係禍劫大難臨頭嘅意思，唔係吓。喺佛經入邊呢個劫嘅意思呢，係指歲月年月日嘅單位啊。意思即係話佢已經經過咗好多年，唔知幾多兆億萬年，發咗好多嘅大願。嗰個願係咩願呢？咁樣要將呢個地獄啊、餓鬼啊、畜生啊，呢啲叫三惡道，呢啲嘅叫惡趣嘅眾生呢，能夠呢接引晒佢哋，讓我哋呢唔好有任何人再跌落咗呢個惡趣入邊。
咁點解雲何至今猶度未絕啊？點解度極都仲未完嘅？仲有人要俾佢度嘅？咁世尊呢？世尊意思就係佛陀嘅尊稱，佢就希望佛陀呢為佢解答啊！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好多人都會話：咁既然係咁，佢發咗咁大個願，應該度晒啲人噶啦，點解度唔完嘅呢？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乃至到年紀大咗啦，有機會接觸到佛法啦，我都係問緊一個呢個問題。個問題就係話，如果呢個天下間有一個叫做能夠預知晒一切嘅事情嘅掌控，呢個東西唔知叫什麼啦嚇。佢點解唔可以救每一個苦痛嘅人離開嗰個苦痛入邊呢？點解要我哋去受啦？直到後來接觸到佛法啦，更加都會問：點解啲佛或者菩薩咁佢哋有神通噶嘛？咁所有人既然喺一個大苦難當中，咁你咪用個神通，咁咪搞掂咯？係咪啊？你哋有冇咁嘅諗過啊？有咧，係啊！四方天王雖然冇我諗得咁蠢啊，四方天王啊係為我哋而去講嘅，佢都會問：咁點解度極都度唔完嘅啲人？啊，讀咗地藏經之後就知道點解。如果要回答我頭先剛才嘅問題，點解唔可以有一個叫神，或者有一個叫有神通嘅菩薩或者佛？咁你咪用你嘅神通一下咁樣就喺苦痛當中捉咗我哋出嚟咪得咯，拯救我哋出嚟咪得咯？點解唔得啊？因為好簡單咁樣講啊，一個人坐咗監，你唔使講乜嘢啊，講某一個國家嘅元帥啊貪污，俾佢入獄啦，仲要話政治迫害啊，政治迫害啊咁樣。咁你如果要有個神或者有個叫菩薩有神通之下稱佢出嚟嘅，救翻你出嚟啊，你估佢會唔會悔改啦？或者有啲人佢去做呢個事情嘅時候，去侵犯咗別人，佢啊自己梗唔記得啦。傷人嗰個永遠都唔記得噶，但係被人傷害嗰個烙印咧，永遠都在噶。無論你係嘴巴嘅言辭嘅傷害，或者行為上嘅侵犯，或者係殺害，做嗰個人好快就唔記得做嗰樣嘢。最好就冇人捉到佢，佢仲以為可以瞞天過海添。到佢話啊，而家受緊咩苦難啊，受緊嗰個果嗰陣時，佢就哎呀，我做錯乜嘢啊？你做錯乜嘢？你年輕嗰陣時做錯嘅嘢，或者你琴日之前做錯嘅嘢，你可能失憶唔記得，但係並不表示你個果唔使孭啊嘛，並不表示話你唔記得嗰樣嘢就唔存在啊嘛。咁如果呢個時候你拯救佢出嚟啊，唔使再受呢個苦難啊，佢點識得悔改啊？佢唔識得悔改，佢咪會重複又重複去犯咯。重複又重複喺嗰個貪嗔痴慢疑，喺各種唔同嘅慾望，各種唔同嘅嗰啲歪心，各種唔同嘅歪理，嗰啲咁奇怪嘅價值觀，就會不斷再重複翻佢去傷害人、侵犯人呢啲嘅行為啦，啱唔啱？咁所以呢個冇辦法，要由一個人話：我用個神通就將你拉咗出嚟。有啲事情得，有啲事情唔得。點解話有啲事情得呢？我就識得一個婆婆，仲喺度㗎，今年90幾歲啦。我喺澳洲識佢㗎，佢個命運就比較坎坷，轉由大陸唔知好多年前就走到去越南，點知越南變色，佢就逃難坐船咧，就去到澳洲做難民。咁喺嗰個過程入邊呢，佢記得有一次佢同我講，船度啲人呢，起哄啊！咩起哄呢？有啲土匪上咗嚟，再加上冇嘢食啊，病嘅病，死嘅死。咁土匪一上嚟之下呢，有啲男人呢就投靠土匪，投向土匪嗰邊啊，就出賣晒船上嗰啲女眾啊。本來佢哋匿埋喺個倉度，啲土匪上船啊，梗係唔方有好嘢做啊，就帶佢哋呢要去強姦呢啲嘅女眾。佢當時好驚，好驚。有啲咧俾佢姦殺完，或者咧就攞嚟餵乳，總之即係好多嘅酷刑啊，都喺船上發生。佢話嗰啲日子係喺地獄入邊過，但係嗰段日子佢冇事，因為佢淨係念住一樣南無觀世音菩薩，南無觀世音菩薩。佢淨係念住觀世音菩薩，因為佢細細個，佢婆婆就帶佢去廟宇咧、寺院咧聽佛經㗎。
咁佢細細個咧，淨係咧識得念觀世音菩薩嘅聖號，呢個必然係佢同觀世音菩薩之間嘅關係。佢話喺嗰條船上邊發生嘅事情咧，好奇蹟地咧係冇發生喺佢身上嘅。咁所以你話有啲嗰個所謂嘅苦難，菩薩啊、諸佛啊，會應各人自己嘅因緣啊等等，真係可以救到。但係你話可唔可以話唔使孭嗰個果咧？如果係嗰樣嘢係我哋該要受嘅，嗰個叫做果報咧，就一定要去受。咁所以咧，翻嚟咯，解答咗我自己細個嗰陣時候嘅問題。咁啊睇翻佛經，佛陀點樣去解答四天王嗰個問題？佛告四天王，佢話：善哉善哉，吾今為汝及未來現在天人眾等廣利益故，說地藏菩薩於娑婆世界閻浮提內生死道中，慈哀救拔一切罪苦眾生方便之事。佛陀就話啦：你問得真係好，但係而家我就開始為你去講說啦。點解要為佢講說啦？因為末法眾生嘅今天嘅我們係需要去了解嘅。佛陀將要講嘅嘢，其實就係借四天王佢去問地藏菩薩點樣去度人嗰個因緣，而去帶出另一個信息，係今天嘅我哋咧要了解嘅。咁四天王聽到之後，佢點講咧？佢話：唯賢世尊，願樂欲聞啊！佢話好高興能夠知道啦嚇，希望佛陀咧為我解答啊！佛告四天王：地藏菩薩久遠劫來，屹至於今，度脫眾生，猶未畢願。點解一路以嚟都仲未，佢個願仲未可以圓滿呢？除咗係佢自己嘅慈悲心、憐憫呢，我哋呢個世界入邊呢啲罪苦眾生呢，讓佢咧繼續去履行佢嗰個願力，因為佢個願力係咩啊？地獄不空，誓不成佛啊嘛！復觀未來無量劫中，因慢不斷啦，並且喺無量劫中，即係無量咁多年啊，唔知幾多兆億萬萬千萬年當中呢，我哋每一個人所犯嘅事幹，就好似嗰啲植物咁樣，前嚟前去，嗰啲藤樹咁樣啊，因中就纏住個果，果中又纏住新嘅因，係咁因果咁樣互相纏繞。所以根本冇辦法可以話一下子就將我哋從呢個貪嗔癡上邊咧導晒出嚟咯。因為咧貪中受嗰個貪之後嗰個果，但係又重新啦去做一啲新貪嗰個嘅因，你搞唔掂啊咁樣。所以佢又發重願啦。如是菩薩於娑婆世界閻浮提中，閻浮提就係我哋呢個人，娑婆世界呢個就係我哋呢個地球，8千萬億方便。佢用好多唔同嘅方便咧嚟教化我哋。佢用咩方便呢？咁樣？四天王地藏菩薩若遇殺生者，說宿殃短命報等等。哦，原來咧地藏菩薩就係咁樣去教化我哋嘅。遇到啲喜歡殺生嘅人咧，佢就同佢講解，會有短命啊、多病嘅業報啦。殺生呢兩個字呢，就咁睇字眼呢，你哋大家都識解嘅。譬如講緊殺人咪係咯，啱唔啱啊？咁教人殺人算唔算啊？算。唆擺人哋殺人算唔算啊？引導人哋算唔算啊？咁呢個殺人啊，梗係啦。咁如果係講緊呢個殺生喎，生者有生命嘅東西喎，天上飛、地上走、水入邊游嘅都係有生命喎。你哋今日有冇食齋啊？咁冇食齋嗰啲算唔算殺生啊？冇聲嘅即刻，係咁依賴過去啊，算殺生。掛名係殺生，殺生一切有生命嘅東西啊嘛，為之殺生啊嘛。殺生者係點樣啊？宿殃短命報啊！話明係殺生啊！呢個殺生唔係淨係講人先有生命咩？唔係啊！天上飛、地上走、水入邊游嘅係咪都有生命啊？係咯，唔答我添啊，抵死得你哋。你個唔答就唔使孭噶，你個果，你哋真係啊！我同你講啊，早遇到佛法，早聽到呢個經文，自己就識得嗱嗱聲去補飛啊嘛！你真係要殺生殺到99，入到棺材嗰下仲殺緊咩？早聽就早好啊！你知唔知道啊？你哋唔好逃避先得噶。頭先問你哋有冇殺生啊？今天咩啊？有冇睇珠光寶氣啊？嗱，答得幾大聲？
有冇都有人答我，你話問你有冇殺生啊？唔出聲，哼！面對係有，因為呢個殺生呢，通常我如果唔講明呢，你哋大家呢就會話講緊殺人㗎嘛。對唔住，殺生係講緊有生命嘅東西。咁你話大佬，我唔係食齋㗎，你唔好呃我啦。即係我嚟咗聽得咁高興，你而家話我殺生，我以後唔嚟㗎啦。記唔記得我同你講過十惡入邊不殺嗰樣嘢啊？常常都同你哋講緊㗎啦。喺呢個殺嘅入邊好重要，先講殺人先啦。頭先都講咗啦，大家都知㗎啦，唆擺啊、教人哋殺人啊嗰啲，梗係殺生啦，係嘛？墮胎算唔算殺生啊？阿女，你今年先大過15歲，你嗰個男朋友又冇經濟基礎，咁你而家又大咗肚，你不如落鬼咗去啦，算唔算慫恿人哋殺生啊？算。咁你話喂，咁事實係咁啊嘛？係啊，事實係咁啊。咁你慫恿佢殺生，亦都係事實啦。咁條數點報啫？唔通叫佢生出嚟咩？我唔知啊，嗰報就係咁噶，條數就係咁樣計出嚟嘅。咁你話咁唔通真係俾佢生咩？我話我唔知，所以我好驚啲人走嚟問我。咁唔通叫佢生咩？我話嗱，叫唔叫佢生就你自己決定。喺因果嗰條數上邊呢，鼓勵人哋、慫恿人哋、教唆人哋，俾個方便法門你去邊度墮胎呢，都叫做係殺生。執行嗰個更加係添，有份經手嗰個都係都係叫做殺生。呢啲因果全部要咩？咁你話真係有事幹嗰陣時候，咁點去處理啊？呢個人間其實真係好好，有2位菩薩就成立咗啦，一個叫做 Mother's Choice， 媽媽的抉擇。有冇聽過啊？媽媽的抉擇就係俾呢啲咧年少無知嘅少女啦，為咗俾啲男仔講一句話，嗱，你愛我你就要俾我。呢啲咁蠢嘅說話咧，咁同人哋發生呢個性關係啦，跟住咧就大咗肚啦。大咗肚之後，2個加埋都未夠30歲，點結婚啫？係咪？但係你話叫佢落咗呢句說話，我一定唔會答㗎，我一定唔會講㗎。哇！我講我要同你孭，我咁辛苦出家，我今生咁多病都唔知咪以前咧答你哋啲問題答得多，我冇搞我啊！真係我死都唔肯㗎。你真係冇辦法嘅。有個叫媽媽嘅抉擇嘅地方，我覺得佢哋真係功德無量。佢俾你哋呢啲嘅年輕人年少無知犯咗過錯之後，佢仲有個地方咧安置你，等你哋生落嚟，然之後咧就俾人去領養，就係咁樣。你問我講到尾可以嘅，咪自己養翻咯。咁係嗰個過程入邊係好艱難，如是因如是果，本來就係咁艱難噶啦。你而家養到佢大，你話你而家15歲。30歲之後有個仔或者個女係15歲，其實都幾好啊！大家都係咁樣即係出街啫嘛，係嘛？其實都幾好啊，好過你唔知要幾時為咗要落呢個仔孭唔知幾多嘅數，生幾多奇怪個病，唔划算啊！真係唔划算啊！你咪好好教佢咯，你點講呢？係嘛？你話掉去俾媽媽啲抉擇都唔啱㗎。再落嚟啦，天上飛地上走，水入邊游都係生命啦。哇，講緊殺生喎，教人哋殺生嗰個都要咩嘅噃，係嘛？日日打開電視台都教你點樣煮龍蝦喎。嗱，攞條龍蝦出嚟，因為龍蝦就有一陣壓味嘅。嗱，所以咧而家我哋攞條牙籤、竹籤或者係呢個叫做筷子，就由佢嗱呢個尾巴呢個屙尿呢度咁樣插入去，就幫佢放尿啦。係咪睇過啊？呢啲係咪教你殺生啊？曾經有一個人，佢就喺台灣開sashimi啫咩啊？壽司店。佢就突然間有一日，佢就話：你聽唔聽到 BB 仔喊啊？冇啊，邊度有啊？佢唔係 BB 仔喊咩聲咧？總之係有聲咧，聽唔聽到聲啊？冇啊！前邊嗰個壽司嗰個師傅原來就喺度放緊龍蝦嘅尿出嚟。龍蝦要佢冇陣壓味啦，你就要攞支竹籤咧，就喺佢個尿道嗰度吉入去。掹翻出嚟去放尿，咁佢隻龍蝦就會呢啲聲出嚟嘅。咁佢就咁即係話隻龍蝦知道痛啦。但係咧好奇怪喎，嗰個做壽司嘅師傅咧一路咧都冇聽到呢啲聲喎，係佢聽到啫喎。後來經過呢件事幹之後，我都有問人哋係咪有聲㗎？佢翻去聽下，真係有聲㗎。咁即係佢知痛啦。
我試下，有人喺你個尿道咁樣插支嘢，㧬翻出嚟啊！幾痛啊！你知唔知道啊？呢個人從此之後，佢收埋佢嗰間鋪，佢唔開，佢開齋鋪。真人真事喺台灣。後來佢自己就講，因為佢聽到隻龍蝦叫，佢突然間醒覺就話，原來佢哋知痛㗎。邊個話佢哋唔知痛？天上飛，地上走，水入邊游，仲話魚生佢一片一片咁片出嚟，佢未死嘅，一片一片趁新鮮。咁你咪知咯。教人煮飯嘅，教人咧點樣去殺生嘅人都要孭嘅嗰條數。或者講緊話哇，呢排見你面青青，聽講啦，燉隻烏雞或者烏龜或者蝙蝠好喎咁樣。咁嗰個人聽到你講啊，你教唆佢殺生，咁你都要同佢孭翻條數喎。邊個叫你多口咧？在座嘅你哋可能聽到咧，就想閂埋經書就走噶啦。你話你咪叫我食齋，唔係我叫你去食齋。點解佛陀佢一嚟就要講話殺生先？因為原來人如果要有個健康嘅身體，呢個人一定要識得護生，保護生命。再落嚟，如果你有長壽嘅話，呢個人一定識得尊重生命。唔係講緊淨係人嘅生命，天上飛，地上走，水入邊游嘅，呢啲都係。或者有時遇到有啲情形之下，真係食唔到齋，或者唔習慣，可能喺個地方，譬如話西藏個天氣咁凍，寸草不生嘅，菜都冇生一條，點食齋啫？可能係地域上嘅關係，或可能文化嘅關係，或者自己生活上嘅等等嘅其他嘅問題，導致到我哋冇辦法真係食到齋。咁所以佛陀呢，就俾咗一個方便法門我哋。呢個方便法門記得唔係話我哋食三淨肉就得啦，佛陀俾嘅唔係咁嘅意思啊！大家誤會咗。佢就話如果你係地域嘅關係，或者你嘅生活上嘅唔方便，或者你自己一下子冇辦法咧習慣到食齋，佢話有3樣嘅肉你唔好去食。第一樣，為你特別而去殺，你唔好食。即係話，譬如話大閘蟹嘅季節啦，知你中意食蟹啦，叫羅蟹翻嚟啦，你唔好食，因為特別為你而去殺嘅，你要孭嘅嗰條數。甚至乎你話屋企有喜事啦，結婚嗰啲係最戇居啊！你2個人嘅事，咁咪算咯。你走去殺咁多生，仲要出埋錢，然之後條數係自己孭晒，點解咁傻人嘅啫？或者 BB 出世啊，更加無鬼謂添啦！佢都唔知個世間咩事，你就同佢擅作主張要去孭埋一份數啦。特別去為自己去殺嘅話，你唔好食。如果你聽到佢喊，聽到佢叫嘅，你唔好食。再落嚟第3個環境就係你睇到佢湯到血淋淋，或者要你自己湯嘅，你唔好食。喺呢3個環境之下嘅肉，你唔好食。其他嗰啲就叫做尚可以啦。點解要咁樣啊？你記得喎，大家唔好聽錯喎。咁即係話可以食超級市場處理翻嚟嗰啲啦，即係唔係買新鮮嗰啲啦，係嘛？唔係咁嘅意思。佛陀點解要講呢個叫三淨肉呢？佢意思就係話，如果我哋一個人血淋淋睇你面前湯，你都食嘅話，你好容易犯咗一個嘅過失。嗰個過失就係呢啲嘅生命，佢哋嘅存在就係俾我哋啦任意地去食噶。咁你就唔會識得尊重生命噶啦，你就會斷咗你嘅大悲心噶啦。或者甚至乎我哋會覺得咁呢啲都冇咩唔妥啊，有咩唔妥啦？佢哋存在個價值就係俾我哋食噶嘛。慢慢佢個大悲心一斷咗，咁會有啲咩嘅情形出現呢？你唔好話講話多病啊、短命先啦。佢如果有人際關係上有啲咩嘅唔順境，或者佢自己同人哋因財失義啊，或者情愛上唔如理想啊，一個反面呢，佢可以嗰個親心一起呢，我哋廣東話叫反轉豬肚啊。佢對殺害人個心呢，就嚟噶啦。其實在座冇一個人會話我想去殺一個人噶。你打開報紙，除咗一啲係少量嘅處心積慮嘅，要去設個局去殺人，好多都係啦。
因財失義啊，鬧交口角啊，或者借錢唔還啊，或者係情愛上啊，呷醋啊，咁就殺咗人。情愛上殺人就成日都唔明白添，又或者係為咗爭睇電視啊，一張凳兜頭就拍落去啊，拍完落去你見到出血你都收手啦，你點可以再繼續拍落去嘅？點解可以再繼續拍落去呢？因為一見到血你都慣咗啦，你明唔明啊？你唔覺得嗰啲係咩嘢嚟㗎？咁所以呢，斷咗大悲心嘅人，佛陀話跟住就好難掹噶啦，好容易去咗唔好嘅地方。唔好嘅地方就係講緊話地獄啊、餓鬼啊、畜生。當然啦，有啲人會話後一生嘅嘢邊個知啫？我就係管好今生，非常之好。我都係咁講，管好今生。因為要管好今生，所以我哋嘅健康，尤其是要注意呢個動物性嘅蛋白質。醫生都有講啦，到咁上下，我哋人就分解唔到，就好容易變咗什麼叫做膽固醇。一有膽固醇有血脂啊，一有血脂嘅，啲血管又收窄啦，一陣間又中風，一陣間又心臟病，總之一陣間有好多其他嘅慢性病就會出嚟。無論從呢個科學醫學上，淨係講緊今生啫，唔講話呢個斷大悲心什麼呢啲道理啊。睇住自己健康都係少食為妙咯。另外呢個所謂殺生嘅，殺害生命，在座嘅好多人都會話我唔會殺人嘅，記得墮胎都係叫做殺人。咁當然啦，有啲人話好彩我唔係女人啫，呢個女人嘅事情，咁有份經手嘅有份咩，好公平嘅嚇。咁所以你哋咧記得，若遇殺生者就講緊縮秧短命。而喺呢個因果嘅大前提咧，有一樣事情我必須要咧同你哋講清楚。有啲人將因果咧嘅睇法咧就當係一個懲罰。如果你係咁樣睇嘅，因而咧懼怕自己會創造一啲唔好嘅因，日後要受嗰個果呢個懲罰嘅時候咧，我覺得都好嘅，都冇咩唔啱嘅。啲世界和平咗一半。但係如果面對住人哋喺病苦當中 ，cancer 又好，中風又好，痛風又好，無啦啦唔知點樣整親又好，斷骨又好，你就唔好同佢講你啊殺生啊，咁樣講即係話你活該。咁講真啦，如果係因為膽固醇啊、血脂啊因而中風啊，係咪活該啊？你哋諗下。邊個俾你㗎？你出嚟嗰陣時嗰副計冇㗎噃，係邊個做到自己又高膽固醇啊，又高血脂啊，跟住搞到中風啊？邊個會令到自己咁㗎？食嘅慾望係自己啊！咁啊嚴格嚟講呢啲係活該嘅。咁但係我哋唔會同一個病人咁講㗎，更加唔會同佢講話嗱都話㗎啦，殺生嘅縮秧短命啊，多病啊嘛。你而家受緊個果啊，你知錯未啊？你唔好同人講啲咁嘅嘢。面對住人哋受緊苦痛嘅，我哋要同佢講話，呢個係一個學習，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學習嘅機會，俾佢哋學到啲乜嘢啊？原來自己身體受緊苦痛嗰陣時候，我哋識得尊重其他嘅生命。有一種人呢，佢個身體嘅病呢，未必係嚟自食嘅。咩人呢？呢種傲慢、驕傲嘅人，你諗下喺病嘅前邊。人係咪好公平嘅咧？喺病嘅前邊，話知你幾驕傲啊！一個病可以磨到你啦，跪喺度話唔該你唔好再同我打化療啦，跪喺度你同我講唔該你快啲同我止痛啊，跪喺度話快啲俾我死啊，我好辛苦，係咪啊？話知你係出自咩嘅背景，話知你係什麼嘅財富地位，喺病嘅前邊，大家係公平嘅。所以對有一種人，佢個病未必係嚟自食，可能係嚟自佢嘅傲慢。當我哋搞唔清楚人哋嘅成因，好似頭先經文都講啦，各人自己嘅因與果嘅關係呢，就因慢不斷啦，因為不斷喺度輪迴又輪迴，每一次輪迴就帶住舊有個因，而家要受緊嗰個果，與此同時又創造緊新個因，為未來嘅自己已經等住有新嘅果要去㗎。咁你就知啦，因慢不斷啊嘛。因此咧，
我哋搞唔清楚之下，就唔好將因果呢樣嘢咧，就走去同人講話，你一定之前做咗啲乜嘢？呢個嘅說法咧，就要睇下對方嘅根氣係咪好利嘅，普遍都唔利嘅。尤其是人哋病緊嘅時候，你走去同人咁樣講咧，人哋就話：哇，你啲佛教徒咁涼薄嘅，你啲人咁無情嘅，你而家仲嚟踩我一腳嘅，唔講得㗎。調翻轉頭要用咩嘅方法咧？教佢話喺呢個病苦當中去體會、去覺悟，話明係覺悟啦。咁即係話呢個係一個課堂嚟嘅，病都可以係一課學習嘅。學習得到你就藉着一個病自己賺到好多嘢，學唔到嘅你咪繼續咯，繼續又輪迴又輪迴咯。所以記得喺因果嘅前邊，對而家我哋好人好者嘅自己呢，就知道如是因如是果，係一定要去受嘅，冇人可以代我哋嘅。但係唔好將佢睇作一個懲罰。如果你覺得呢個係一個懲罰嘅話呢，而讓我哋對因果生起一個敬畏嘅心，而唔去做呢個苦因，免得日後去受個苦果嘅話呢，好，咁你就當呢個係一個懲罰嘅東西。但係對普遍一啲冇信仰嘅人，我比較唔會用呢個懲罰嚟演繹因果。我會話呢個係一堂課，你學習到嘅話呢，你可以從呢個覺悟當中呢創造新嘅因。等於我哋講話塞翁失馬焉知非福，就係咁嘅意思。病到你冇咁樣嘢，病住你要切咗個直腸，以後要即係袋住個袋，或者病到冇咁啲要截肢，點都好啦。如果喺呢個當中度得到覺悟嘅話呢，未嘗唔係好事嚟㗎。